哇，黃師奶真係第一次喺維港灣咧見到一套單位係咁中意嘅，業主做咗開放式嘅廚房，而且樓層又好靚仔啦，望出去嘅呢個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開闊嘅。呢個 view 係咪你哋中意嘅呢？如果中意咧，接落嚟咧就睇黃師奶詳細介紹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慧敏黃師奶啊。黃師奶今期咧都係嚟到咗我哋呢個維港灣26座呢度。呢套單位咧，可能之前有啲觀眾都見過啦啊！我一直都係想嚟影嘅，不過之前呢個業主咧係租咗俾個租客啊，影就唔方便啦。咁依家呢個租客退咗租啦，就可以嚟影啦。佢啲嘢都清走晒，而且咧呢個價錢咧都相比業主啱放嗰陣時咧係降咗啲嘅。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咦？望上去咧做咩呢個睇上去好似有啲唔同咧？其實佢都係維港灣啊，佢係維港灣呢個108嘅戶型嚟嘅。業主咧做咗啲細改造啦啊！咁我先嚟露台呢度咧帶大家睇下呢套單位嘅呢個景觀先啊。樓層咧好靚仔，17樓唔會太高，都唔會太矮啦啊！西南嘅坐向啦，朝向咧就可能有啲西斜啦啊，因為佢呢度係冇嘢擋住嘅。依家係晏晝嘅3點幾啦，就會曬正到我哋呢個廳呢度咯。不過住喺海邊啊嘛，係會有少少潮濕嘅。咁你住呢種單位咧，肯定就到咗春天嗰陣時啊，你間單位咧係乾爽嘅，係通透嘅啊！呢個就係西南同埋東南嘅區別啦。不過就係有個點啦，就係會西斜啦。可能你驚熱咧，你到咗晏晝咧，基本都要開冷氣噶啦啊！咁我哋今期睇嘅呢套單位咧，係一個108嘅3房2廳1衛嘅戶型啊！戶型咧係夠大嘅，美中不足嘅地方咧就係做咗一個洗手間啦啊！咁佢咧依家業主咧係放一個57萬8嘅啊！咁其實圍到價單咧都係唔到6000蚊啦啊！景觀咧係 OK 嘅，望出去咧好開闊。咁隔離呢笪空地咧未來呢個10年8年咧就唔會起㗎啦，因為依家咁樣嘅行情，邊個開發商敢去再開發啦啊！而且佢聽講呢笪地咧同我哋呢個船澳村咧係仲未傾掂嘅，所以你話佢唔會開發咧，所以呢個係一個未知數嚟嘅。目前個景觀咧係好靚仔嘅啊！咁好似26座啦，都係住咗唔少業主嘅。呢個108方嘅佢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靚仔嘅，佢呢個深度咧有成2.4米啊！如果你想個廳最大啲咧，你封埋個窗啊，延伸出嚟，咁你呢個廳真係超大。咁其實依家呢個業主咧做咗小改造之後咧，個廳都係非常之夠用嘅。我覺得呢個景咧，我唔會選擇去封咯啊，我都係會想保留住呢個景嘅，而且封咗咧會比較焗。其實你依家呢個露台都非常之好用㗎啊！業主喺呢度咧做咗個洗衣台啦，下邊呢度可以擺個洗衣機啦啊！如果你多啲雜物咧，咁你上邊可以做埋。不過其實上面做咗咧用處都唔係好大，因為我哋正常身高都係咁樣都唔係幾方便攞嘅。咁好似個業主下邊呢度就做咗啲收納櫃啦，呢個係
打唔到開嘅。呢邊咧就可以開㗎啦，可以放我哋啲洗衣液啦。因為你露台本身就唔係好多嘢放嘅。咁見佢咧，呢啲咧全部都係重新換咗個瓷磚啦，啲門框咧佢都係自己換咗嘅。所以我話好中意就咁樣啦，因為我就中意簡簡單單，望上去咧乾淨舒服嘅。好啦，咁依家咧我就去入戶嗰度咧，同大家慢慢介紹一下佢呢個內籠啦。咁佢一層咧係3梯8伙嘅，呢好似我哋呢啲單位就有啲兩房嚟嘅。見到啲業主都係做咗個紗門啦，因為有陣時咧想開個門通下風啊，咁呢個門你就可以打開我哋關我哋嗰個紗門就 OK 啊嘛。咁一入嚟咧就見到呢個業主咧係將個廚房咧改為咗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嘅，呢度咧加多咗一個灶台嘅呢度佢然之後咧呢啲地方咧佢係做咗個儲物櫃啦咁佢好醒目啦，呢啲就可以作為一個鞋櫃使用啦見到未啊？咁你就多咗好多嘅收納空間啦。或者其實你有啲業主咧都會喺門後邊呢度咧做翻一個櫃嘅，咁佢都係做到啲小設計啦喺呢度買咗個電錶箱呢個裝飾盒遮住我哋嗰個電錶箱。我哋嚟睇下佢呢個廚房啲細節嘢啦佢呢啲櫥櫃咧係俾佢全部換過咗嘅，連呢個星盤咧都係自己換咗啦，呢個都係新縮嘅，見到未不過就係真係咧，呢個錶擺喺呢度，好多人會覺得有少少冇咁好睇啦。咁你後期咧可以就做下裝飾美化一下，睇下點搞啦抽油煙機咧都俾佢自己換過㗎。佢呢個抽油煙機咧就係感應嘅，向右滑咧就係會就開啦，向左咧就係調個風數嘅見到啦，呢邊呢啲地方咧仲有埋啲儲物空間嘅，佢係兩邊嘅。咁我哋呢度就可以擺翻我哋啲有陣時啲調料或者係其他雜嘢啦。下邊呢度咧仲有一個地方嘅，咁呢個就唔係櫃桶嚟㗎啦，我拉咗一下咁好似下邊呢啲都係一樣可以儲物嘅。見佢咧全屋咧佢就都係重新油咗個白色嘅一個乳膠漆。咁佢之前咧租咗俾個租客啦都有啲少少嘅刮花痕跡啦。咁其實你都係要修補一下啦，叫人哋重新油翻下呢個就唔係好大工程嚟嘅，冇話大嘅裂痕或者係點樣啦。地磚咧都係俾佢重新換咗過嘅，同個牆啦同一個顏色。不過其實我覺得原先交樓嗰個木紋色咧都係 OK 嘅。燈呢啲咧佢係已經裝好晒㗎啦。咁佢成間屋咧真係俾佢咁樣一整咧，就睇上去咧非常之光猛、乾淨、舒服啦咁呢度你就唔使大搞啦，你呢度擺啲3+1梳化或者轉角位梳化茶几、電視櫃，再擺個地氈咁你成間屋嘅氛圍就起嚟啦。呢度可以擺個投影啦，或者一部大電視都 OK 嘅。咁業主咧呢度都係有部冷氣俾到你啦，呢個係立式嘅冷氣嚟嘅，小米嚟嘅。咁其實我哋依家買好多家電都會選擇小米嘅，都幾好嘅。佢呢個係一個2匹嘅機嚟嘅都可以帶到成間屋噶啦。我哋去佢呢3個房睇下。我哋先嚟睇下我哋呢間主人房，見到未業主將個門都換咗所以佢都係俾咗少少成本去改造嘅。呢度就係一張簡單嘅床咯，呢張床你就睇下你用唔用啦，唔要就搬走，自己重新換過啲露台門咧，全部都係換過咗噶啦，全部就一 set 一個系列。呢個房咧就直接可以通翻到我哋呢個露台嘅。咁呢邊咧係留咗個位咧，係俾到你去做呢個日常櫃嘅衣櫃嘅。呢間係我哋嗰間客房嚟嘅。客房咧就係大飄窗嘅，咁好多業主就會將呢個房咧作為一個榻榻米連埋呢個露台咧，咁樣就會個空間咧利用到最大化啦。3個房同埋露台咧都係一個朝向嘅。呢個係我哋呢個細房。細房咧因為係對住個山啦，所以細房咧係最唔曬嘅，反而最細嘅係主人房嚟嘅見到之前個租客咧都整到有少少污糟啦呢啲你就叫師傅游一游過咧，都唔使話用好多錢。洗手台同個洗手間佢都全部改造過呢個洗手台全部重新換咗，打開嚟咧下邊可以儲物呢啲水喉連個呢個開關佢都換過公牛嘅。睇下我哋呢個洗手間佢會將
呢度拆咗嘅，反而我覺得呢度拆咗冇咁好喎，因為你一沖涼咧啲水咧可能就整到出邊啦。咁你後期可以落個鏈啦，或者重新做翻一個推拉門都 OK 嘅。咁呢個水喉咧都係俾巴薩咧都係俾佢換過咗㗎啦。智能馬桶。哇，其實你唔好睇呢個業主咁樣，好似冇做咩，其實佢做咗好多嘢㗎。而且依家呢個單位咧，你只需要買啲家私同埋3個房嘅冷氣咧，你就可以入住㗎啦。咁好啦，呢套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完啦黃師奶覺得個人係非常之中意啦，係咪咁呢個單位係一個108嘅3房2廳1衛嚟嘅業主係紅本在售，依家係放一個57.8萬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過嚟揾我睇下樓啦因為26座呢個位置咧又比後邊28、29座會近少少啦咁就睇你會唔會介意呢個爬坡啦。可能由呢度行到我哋前面呢個商業區咧，大概係10到15分鐘咁樣啦咁好似我哋呢個維港灣依家都好方便啦，樓巴咧係可以直接坐到我哋呢個門口嘅，25蚊然後你就可以翻出去我哋呢個新進嘅蓮塘關口同埋羅湖啦咁我哋前面商業區咧都有啲嘢食嘅，你想最方便啲嘅，咁你可以去到我哋三期嗰邊，去沙灘咧都非常之方便嘅。維港灣咧住嘅就係一個環境舒服啦、安靜啦。好啦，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咧就分享到呢度啦。有興趣嘅朋友馬上聯絡我睇樓啦。我係黃師奶，拜拜。